家好啊！果然催淚啊！多謝阿姐。我哋相識唔止27年，其實我入嚟之前，我哋已經認識。咁正如阿姐話齋，即係 Christine 話齋，喺我個生命裏邊好多跌跌碰碰。後來呢首歌呢，其實啱啱係2000年，到而家都係我手機鈴聲。呢首歌話俾我聽係咩呢？珍惜眼前，珍惜當下。我哋好多嘢都控制唔到，我哋心想嘅嘢以為得，但係未必得。但係我係一個頗上心嘅人，我對好多嘢都擠咗喺心裏邊。我見到嘅、睇到嘅，我用嘅係希望幫到人解決事情嘅心，做得幾多得幾多，令到自己喺過往嘅日子瞓得唔好，唔識掌握自己應該有嘅時間。呢幾年可能相對係疫情過後啦，令到我明白生命真係無常，珍惜就係珍惜，擺咗上心做好，做完就算。事忙心不忙係我下一個里程嘅要做嘅嘢。我而家享受緊2蚊嘅快樂。咁所以同樣，我會明白往後嘅日子，我更加要識得珍惜眼前嘅嘢，唔好太執着。由我做室內行政工作嘅人轉移去做到前線工作，我可以明白更多人嘅諗法，將眼光放遠，所以唔應該睇得太一個方向諗法。其實林生俾咗我一個好大嘅 vision， 就係佢都問過我點解會留喺度做，因為我覺得我老闆對前景係一個好有前瞻力嘅老闆，真心。其實當其時你同我食飯傾偈講過，既然我哋每人都係得24小時，就做我哋可以做嘅嘢。每日因為我專注去做 general insurance、medical 係我一個最 key 嘅 business。同樣，我身邊所有真係有病有痛嘅人都會揾我，從而喺佢哋身上我學識咗好多medical 嘅知識，因為自己唔會病咁多轉㗎嘛，唔會可能經歷咁多嘢。但係佢哋嘅故事就係我嘅經驗，我可以將一件事 apply 喺唔同嘅人身上，幫到唔同嘅人。喺個工作裏邊帶到我嘅意義係好大，同埋我係一個其實我係一個幾古縮嘅人。除咗我做嘢之外，我其實係唔講嘢嘅，返屋企係唔出聲，就係做。咁因為我需要好靜心去諗嘢，所以有時同大家同事之間，我係行過冇講嘢，因為我太過專注自己嘅嘢。對唔住各位，有時我可能冇禮貌咗，直接問完就走，但係打攪晒你哋。又多謝你哋真係全力嘅支持，每一個部門每一位同事，大家擺喺心度，我真係好多謝你哋。喺今年我嘅生日裏邊，我都好領略到一樣嘢，就係我好幸福，因為我有好多人活咗喺我心裏邊。我嘅學習模式係淨係識得去上堂學習。點解呢？因為我寧願俾個1000幾百蚊嘅學費，將人哋用咗好多心機，可能10年嘅經驗，好濃縮攞到個 key point，自己再去掌握。我要好快嘅時間跟個時代緊接到，明白到，等以後嘅路更好行，更幫到其他人。多謝各位 service providers， 有你哋嘅產品，有你哋嘅支持，仲要你哋無限嘅幕後黑手幫我解決我客嘅困難，多謝。我唔點名，因為太多人，真係好多人係私底下用咗佢哋嘅能量去幫我解決我眼前嘅問題。跌跌碰碰成就咗我嘅生命，我嘅事業。同樣因為呢啲經驗成就咗我嘅家庭，多謝我個女點樣都支持我。佢好攰，佢喺元朗特登趕出嚟支持我。其實我嘅家庭對我係好重要。我將我個工作同埋家庭嘅時間根本係無分彼此，唔可以講緊50-50，但係我係無間斷
希望喺佢哋身上，應該話喺佢哋嘅事情上邊，我盡力做到最好。同樣佢哋俾咗我無比嘅幸福，多謝你哋，此生不同，即係冇枉過。仲有一樣嘢，多謝 Glenn， 你話我冇多謝過你，我幾年前有多謝過你嘅。冇用英文佢識聽嘅，佢識聽最緊要就係多謝阿 Glenn， 因為有好多客戶佢哋嘅唔明白，佢哋嘅固執，佢哋嘅 stubborn， 有好多誤會，咁好多時佢唔高興就會去投訴。咁阿 Glenn 用盡佢嘅方法，用盡佢嘅能量去幫我哋解決呢啲問題。亦都多謝公司信任我哋，真係全心全意去做好我哋應該做嘅嘢。當然，多謝阿 Brian 你嘅團隊 ，Brian 你嘅全力支持。其實 GI 係一個好易學難精嘅生意，我越做就越覺得自己唔識，越做我就越覺得好刁鑽。但係亦都因為阿 Brian 佢哋嘅帶引啦，其實識得避一啲風險個位，一啲 critical 啲嘅位置，令到我哋要小心去做，去明白多一啲。其實佢真係好用心教我哋。多謝自己，我會繼續努力，繼續勤力，開始學識錫自己。多謝。Altrus 生日快樂，生意興隆，大家都身體